喂，你攞翻。我攞翻我真係邊啊，大佬？雙獅我又未玩過。雙獅又未玩過。啊，玩其他啲 soft bill 我玩冇問題。我攞啲飼料俾你點啦。皮鵪係 regular soft bill 嚟嘅啫嘛，都話 soft bill 我玩得好犀利啦。如果係你雙獅我邊度玩咁多啫？玩我就幫你湊啫。啲梳標飼料唔係唔啱，係咁啲兩樣料咧，得啦啲。得啦，我有問咗佢。